各位法师、各位同学，请坐，请大家跟住我一齐归依三宝，阿舍利全念我弟子妙音，此从今日。 乃至名传，皈依佛陀两足众尊，皈依达摩离欲众尊，皈依增骑诸众众尊。阿舍利全念我弟子妙音，此从今日乃至名传，皈依佛陀两足众尊。 皈依达摩离欲中转，皈依僧骑诸众中转。阿舍利全念我弟子妙音，此从今日乃至名存，皈依佛陀两足中转，皈依达摩离欲中转，皈依僧骑诸众中转。 请睇《大经科注》第一零一九节，倒数第三行，四者不了无等无伦，最上圣智，而法不得一切种智。 念老注解，跟住讲，而法不得一切种智，而是故，于念法往生法门，不能正信，乃感胎生，缘晓思意。 如是佛智，只应养信，不可比量，故名无等无伦最上圣智。如何养信？应如起信论所云。 一切境界本来一心，离于想念，以众生妄见境界，故心有分齐，以妄起想念，不清法性，故不能缺了。 佢里面举袁晓思嘅话讲，如是佛字，如是系指无等无伦最上圣智。」

要好似喜信论讲嘅，一切境界本来一心，呢句话重要。一切境界尽虚空遍法界。 唔单止我哋现前六根所缘范围唔大，好有限，距离远咗就睇唔见，亦听唔到啦。宇宙到底有几大？无限大。到底有几耐？过去无始。

超過一百歲嘅人多，現代人嘅壽命，由於科技醫療發達。 過去六七十都係老人，都好難得。而家七八十仲做嘢嘅人，我哋時時遇到壽命係咪延長咗？按照紀錄嚟講，係延長咗。 呢种延长有冇价值？呢一点我哋要明白，呢、这个延长对一般人嚟讲冇价值。点解啊？延长无非系多受几年罪啫。 我哋住嘅呢个环境动乱，史无前例，中国外国历史上都冇。同极乐世界比较下，边边极乐，寿命长，有价值。 有意义，我哋呢个世界寿命长受罪，后生有体力，年老体力衰啦，冇可能随心所欲，苦不堪言，生不如死。 就系而家啦！我哋怀疑佛嘅最上圣智，唔知一切境界本来一心呢句话系真嘅。 真嘅，我哋唔懂，我哋全系假嘅。本来一心，本来两个字要重视，边个知道？开悟嘅人知道。 佛知道，法身菩萨知道，阿罗汉仲唔知，法身菩萨先知道。华严经常同我哋讲嘅三言仲唔到位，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。 佢哋亦唔知登地啦，知道破一品无名，正一分法身，先真正知道一切境界本来一心。我哋点能相信？我哋系见到有咁多人。 咁多诸佛如来，咁多法身菩萨，佢哋全证得啦，能唔相信咩？所以仰信亦系有凭据嘅，唔系随便嘅。

点解啊？一切境界本来一心，老实人能接受，唔老实嘅人佢唔会接受，佢有怀疑。老实人占着数，佢接受之后，必定要正斗，唔接受。 冇正德嘅指望，真正能相信，好似极乐世界未见过。除咗释迦牟尼佛之外，亦冇人讲过。 唔系菩萨讲嘅，唔系阿罗汉讲嘅，我哋就凭释迦如来嘅智慧、道德、德能，我哋相信佢，我哋相信佢冇妄语。 我哋相信佢三业清净、言语清净、身心清净，同我哋讲嘅话句句真实，虽然有善口方便。 善口方便亦离唔开实相，实相就系事实嘅真相。事实真相就系一切境界本来一心，一切境界同我哋咩关系？同一个真心。 现出嚟嘅，佛讲得好多，大小城里头常讲，为心所现，为色所变，心现嘅系一真法界。 识变嘅系十八界依正庄严，我哋唔知。我哋如果知道咗一切境界同我哋嘅关系。 你咩都亲，亲如父母，亲如兄弟，点解？本来一心。 本来一体，唔系一家人。一家人唔系一体，唔系一心。咁系点嘅？呢、这个心讲嘅系妄心，妄心能变。 唔会现，能现嘅系真心佛点解要应化嚟我哋呢个世间帮助我哋？我哋呢个世界同佢系一体。 同佢系一个心性所变现出嚟嘅，佢知道我哋唔知道，我哋同佢有分别，佢同我哋冇分别。真正明白，真正觉悟咗，佢住喺边度？ 佢住喺一心，一心系点嘅？遍法界虚空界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佢喺佢里边。 唔起心，唔动念，唔分辨，唔执着，点解啊？一心一体，我哋信唔信？如果你能相信，你就入大成嘅门。 初信位菩萨将信分为十个等级，初信、二信、三信，一直到十信。华严经上所讲嘅，如果我哋唔相信。 咁换句话讲，未入门喺门外，门外睇门里面系对立，唔知系一体，唔知系一心，咁叫迷失咗自性，叫落到凡夫。 六道众生，妄心用事，妄心做主，主仆颠倒咗啦。本来做主嘅系真心。 妄心系听命于真心，同佢办事嘅。我哋用主播做比喻主，主播迷失咗之后就颠倒啦。妄心做主人，真心做同仆。 一迷，一切迷；以为一切境界真有，唔知一切境界系假相。睇系乜嘢？睇系一心，利于想念，以众生望见。 警戒，迷咗之后就颠倒啦。见六根举见六根都讲到啦，眼对嘅色，耳对嘅系音声。 被对嘅系香，對是对嘅系味。二所对嘅二系心法妄心，所对嘅系妄想分别，错啦。 下面讲得好，妄起想念，不清法性，清性系佛菩萨，唔清性落到凡夫。 凡夫将自性分成善恶无忌，起心动念有善念，有恶念，有非善非恶，叫无忌。 呢个无记仲唔错啦，无记迷紧，佢唔觉悟，所以佢唔系真心，唔系正念，唔知唔得噶，佢唔清法性。

冇想冇念，唔清法性，故不能缺了。缺系决定，了系明了，冇错误。有想有念，全错啦。 我哋修行修乜嘢？喺虚幻境界里头明了之后，呢、这个明了唔系我哋亲证嘅，我哋听佛讲嘅，我哋能接受。 我哋老实听话真做，属于呢一类嘅，呢一类嘅叫同佛有缘。大成教里面常讲，佛唔到无缘之人，乜嘢人同佛无缘，乜嘢人同佛有缘，我哋要知道，有缘听话。 冇缘嘅人怀疑呢段文字上注解嘅对佛」五种字，呢啲叫佛字，怀疑唔会相信，咁就同佛无缘。 於是，我哋明白啦。無緣有兩種人，一種係佛門內嘅人，一種係佛門外嘅人。佛門外嘅人，佢認為佛教係迷信。 佛教系释迦牟尼佛呃人嘅，同佛冇缘。仲有一种系门内嘅，皈依三宝，佢亦崇经，佢亦拜佛。据经常讲嘅半信半疑，你话佢唔信，佢相信。 你话佢真信，佢疑问好多，呢啲都可以话同佛无缘。念一世佛，最后唔会往生，咩原因？嗰啲疑惑喺度。 将爱佢唔会生，绝对信心，半信半疑。运气好嘅，好似赌钱咁，我就信下，粉鸦。 呃一次就畀佢呃一次，投机侥幸，呢种系诸佛菩萨非常伟大嘅慈悲。 喺你最后一念，嗰一念如果唔疑惑，将疑惑忘记咗，就喺嗰一念之中，你往生啦，佛嚟接引你，好侥幸，真成就，何况冇疑惑嘅人。 仰系敬敬仰，我对佛真情恭敬，我肯定佛绝唔呃人。呢种心态同佛有缘，半信半疑同佛无缘，咁就完全喺缘上。 临命终时，最后一念，你念阿弥陀佛，你求生净土，就算一生做咗五逆十恶，第十八愿讲得好好，阿弥陀佛都嚟接引你，全凭信愿。偶益大师讲得好，能唔能往生？ 全凭信愿之有无，有信有愿，往生极乐世界品位高下，喺念佛功夫嘅浅心讲得好啊，句句都系真实话。 所以下面讲，诸佛如来离于见相，无所不遍，心真实故，即是诸法之性。喺诸法讲法性，喺众生，喺人。 讲佛性，法性佛性同佛性系一个性，唔系两个性。佛性,法性、佛性系因，唔系二。 所以唔单止有情众生同我哋系一体，要知道动物、植物，我哋讲生物，再包括矿物。 呢啲都系诸法能生能现嘅嗰啲万法系乜嘢？自性诸法嘅性，简单咁称叫法性。 详细嚟讲，诸法嘅性就系诸法真性、诸法实性，咁大家意思就更清楚、更明了啦。明了之后，信得过，冇怀疑。 咁喺学佛系好大嘅进步，点解啊？不、這、起、個，实际，点解啊？你再努力啲，平等心现前，平等系真心。 唔平系妄心，智慧嘅心现前，明了通达一切法，一切法一个性，所以话。 一切眾生本來係佛，佛眼睇嘅一啲錯誤都冇，凡夫睇唔見，佛睇見啦。再放寬啲講，法身菩薩睇見啦。 共同一发生智慧就系智慧延前，跟住慈悲心延前一睇，仲有未觉悟嘅部分。 佢见到啦，肯定系全心全力帮助佢回归自性。点解啊？回归自性就系帮助佢离苦得乐，自性上。 冇苦，冇苦就系乐。如果话仲有乐，有乐乐亦系苦。呢一点希望各位细心去体会。所以乐叫咩？坏苦。 落过咗啦，苦就嚟啦，所以佢唔系真嘅，佢系假嘅。无苦无乐系真嘅极乐，苦乐都冇系真乐。 佛喺大成经教里头讲得好多，要细心体会。我哋而家离苦得乐，离咗苦苦，仲有坏苦，坏苦就系乐，乐又唔长。我哋以自身嚟做比喻。 身体健康快乐，十几岁、二十几岁、三十几岁、四十几岁好啊，五十就衰啦，六十七十有好多人就过唔到啦。 你问佢落喺边度？七十八十就更加唔使讲啦。佢所言嘅、所表嘅法、苦、苦不堪言。呢啲好就点呢？假嘅，唔系真嘅。 揾到真嘅就真落啦，真嘅系乜嘢？真心。中国古圣先贤讲，诚意正心，落唔落？ 真乐，佢哋真享受到啦，值得我哋学习。我哋如果认真学习，真得受用。 知乐无过於往生极乐世界。点解啊？嗰、那个地方冇苦，冇苦就叫做乐，唔系真嘅叫你觉得好快乐，觉得好快乐假嘅。 唔系真嘅。换句话讲，苦乐两边都冇，先叫真乐。苦系苦，乐叫坏苦。乐嘅时候唔知，乐离开你觉得苦啦。 你爱嘅、亲爱嘅人，你喜欢嘅嘢，离开你嘅时候，你觉得苦，唔舍得离开，你俾佢迷咗。佛教我哋要认识呢种就系智慧，认识宇宙万物嘅真相。 搞清楚、搞明白啦，原来全系假嘅，连念头都系假嘅，咁点呢？念头都唔生，所以佛住嘅系自乐嘅境界，唔起心、唔动念。 唔分辨唔执着，佢边嚟嘅苦啊？佢边嚟嘅乐啊？佢冇苦，佢冇乐，有乐，乐离开你啦，觉得苦，相对嘅。 佛法唔讲相对，佛法系绝对嘅，冇相对。要明白呢个道理，相对嘅出唔到六道轮回，相对嘅叫边见，两边对立。佛同我哋讲五种错误嘅见解。 第一个身见执着身系我，身系我就有苦有乐，点能将身放下？我苦我乐就冇咗，你就解脱啦。你如果执着， 就系个流浪，好麻烦，你唔可以唔知嘅念奴。最后嗰两句话讲得好，若未能信得及。 但虚心自谦，养信诸志，亦得王臣，不堕而成。呢几句提醒我哋，至少我哋要有呢种心态。我哋呢一生冇白过，会有成就。正业行人当三伏思言。 心体虚心养信，之要，最后嗰句重要。虚心养信。我点解信？我敬老师，我敬释迦牟嚟佛，我相信佢嘅话。我敬我嘅老师，我相信老师唔呃我。 呢种就叫养信，事实真相未搞清楚，事实真相搞清楚啦，真信。养信系孝养父母，尊师重道。凭咩相信？凭敢相信？凭孝敬相信？ 底下一段，又信罪福，好难得。佢仲相信有因果报应，罪福系因果报应，做善得福报，做唔善得罪报。我哋睇经文，又信罪福。 收集善本，愿生其国。呢一类往生嘅人，生凡圣同居土。我哋呢个世界，释迦牟尼佛嘅凡圣同居土、秽土、极乐世界嘅。 凡圣同居系净土，唔同。佢嗰度冇苦受，我哋呢度有苦，有苦有乐，极乐世界冇苦乐，两边唔着。嚟四句绝白非真乐。 唔系假嘅，我哋凡夫冇办法想象到极乐世界。简单嚟讲，一切境界，你都会称心如意。我只有咁样将极乐世界介绍俾大家。 心想事成，喺记录世界称心如意呢两句做到啦。想唔想去？我哋要下定决心，所以。 佢哋能收集善本，断恶修善，缘生其果。念老嘅注解，又有众生于此诸智疑惑不信，又信罪福，收集善本，缘生其果。 仲相信善有善果，恶有恶报。认真咁断恶修善，求生净土，亦得是为生边地者之行境。 行系修行，境系境界。佢哋去极乐世界喺边度？喺边地？边地亦唔错啦。经常同我哋讲喺极乐世界，年花未开。 要几长时间？佛同我哋讲五百年，五百年我哋人间五百年唔系极乐世界，人间五百年好长，喺极乐世界觉得五百年好短，并唔系好长。 极乐世界同我哋呢度有时差，唔同啊！罪方五逆十恶呢啲系罪，五戒十善呢啲系福，好简单，好清楚，好明白。 五逆系乜嘢？就系、是、世间嘅恶最严重嘅重罪，同自性完全相违背。第一个杀父亲。 第二个杀母亲，第三个杀阿罗汉，第四个破佛身血，想害佛，佛福报太大啦，害唔到佢，令佢受啲伤可以。 你话要攞佢命冇可能，佢福报太大。最后一个破和合增，真正修行嘅道场，你去障碍佢，令佢哋冇办法修行。呢五种罪无间地狱，只要做一种，佢都堕无间。 五种，一种比一种严重。最轻嘅系杀父亲，杀母亲嘅罪比杀父亲最重。点解啊？母亲对你恩德大，你一生由细边个照顾你？母亲照顾得最多，母亲嘅恩比父亲恩大。 所以不孝母亲系大不孝，唔知唔得嘅。沙父善母，善阿罗汉，阿罗汉代表老师，老师辛苦教化众生。 教好多学生，好老师，你将佢杀咗，你令好多好多人唔再受到好教育，呢、這个罪比杀母亲嘅罪重，比呢个更深一层嘅系杀佛提婆达多，当年在世。 就想将释迦牟尼佛杀咗，佢对佛有疾妒，佢做新佛，希望人哋嚟拜佢，只能破佛身血，就因为念头唔善，所以罪好重，但系。 重罪嘅最后一条破和合僧，就系、是、破坏道场。嗰、那个道场真有人喺度修行，你破坏佢，你障碍佢，甚至有修养嘅人佢回避，冇修养嘅人如果生起怨恨心。 生生世世永无止境，麻烦大啦！所以五逆、五无间地狱嘅因果唔知唔得嘅，十恶：杀生、偷渡邪淫。 新三业，妄语、两舌、恶口、耳语四种口业；探嗔痴二业、念头错咗，呢十恶，呢十恶果报喺饿鬼、畜生、地狱。 五逆十恶，记住五逆系无间地狱，比乜嘢都重，受罪受苦冇间隔嘅，就系、是、冇休息嘅时候，一分一秒都唔俾你休息，非常可怕。从边度嚟嘅？自己做嘅。 一定要知道，甚恶嘅呢啲业感得三途果报，五翼嘅罪业感得无间地狱。调转嚟，五界十善就系、是、福，修福。 人一生由细到大，从早到晚，要五戒十善，对一切大众，你日日喺度授课，好啊！这几为人。

实为诸善之本，善中之善，冇比念佛更善嘅。所以劝人念佛，特别系揸住机缘见人合掌阿弥陀佛，佢亦会念一声阿弥陀佛。 你呢声佛号到咗佢点解啊？佢同佛有缘啦，一生之中能念一声佛号，同佛就有缘。故云收集善本，知道啦。收集善本，善本就系念阿弥陀佛，如上之人。 信福不信智，信事而迷理，故堕而成也。点会堕到,到边地而成？呢度将佢嘅因缘讲出嚟啦。而家时间到啦，我哋就学习到呢度。